今次呢支影片咧係教你如何去關閉啲通知嘅一啲程式嘅通知啦。咁我呢度有個示範啦。咁我呢度有個程式嘅通知啦。咁我哋點開個箭嘴，向下嘅箭嘴啦，點佢。咁咧，我哋就會見到呢個程式嘅名文件閱讀器啦。咁咧，我要熄咗佢呢個通知喎，點做咧？咁我就去返設定。喺設定入咗去咧，揾到呢個通知與狀態列呢個功能，我哋撳入去，咁咧就會見到通知管理呢一欄啦。我哋都撳入去，咁咧揾到個程式個名啦，去熄咗佢嘅。咁如果你唔記得你個程式個名咧，咁就自己打開啦，撳一撳呢個箭嘴，嗱就會出返嚟啦。叫文件閱讀器啦，咁我要熄咗佢喎，就揾到個程式個名。你可以喺度揾嘅，或者咧直接喺度見到呢個名，咁我就熄咗佢啦。好，咁個上面咧再拉落睇，咁個通知已經冇咗啦。好啦，今次影片係咁多，希望通知